經過呢個課程，我真係好大嘅福慶。我自己係即係原生家庭咧係中間嗰個嚟嘅，咁我有個唔識討人歡喜嘅人，咁於是乎咧，我最終表現出嚟就係我盡量做到最好，去討父母嘅歡心。讀書又要讀得最好㗎，做嘢又做得最好㗎，希望即係父母佢哋歡心啊。到信咗主之後，都係咁啊，希望得到人家嘅認同，喺教會好熱心服侍啊，有咩需要就盡量去滿足你嘅需要。上一個課程嗰陣時咧，咁阿黃牧師講嘅咧，就其實一個問題就係咩啊？我哋深層次嘅問題。正如我哋入邊咧有個偶像啊，我哋盡量去服侍佢，係服侍個偶像。即係我就係嗰個希望透過我嘅行為去得到人哋嘅認同。咁我聽完佢，我好感動，即係我終於知道點解我嘅生命係咁樣。都有一個好大嘅警醒啦，或者係提醒咧，就係我係因為神已經接納咗我嘅身份，神已經認同咗我，而神嘅愛係感動我去咁樣服侍咧，定係我仍然係服侍緊我自己入邊嗰個問題。咁我都希望喺個福音係我生命嘅影響，我可以影響到我嘅家庭啦，我可以影響到個小組啦，甚至小組帶翻去教會啦，教會再喺我哋嘅社區入邊點樣去每一個我哋遇見嘅人都係我哋嘅福音嘅對象啦，都係我哋希望將我哋所經歷嘅去話俾佢哋聽咯。